我張卡唔夠 limit 喎。唔使驚啦，我哋可以分2張卡俾㗎。唔適合我嘅都係咁叫我買 package。揾咗間房俾我走，一定要我買。我唔想聽都似同我講要請。咁你哋點樣睇黑 sale？我哋公司都係以口碑去取勝啦，我哋不嬲都係由以前係客接客咁樣介紹客嚟，咁所以我哋都唔存在呢樣嘢啊。咁佢哋係咪上嚟想做咩 treatment 就可以做咩 treatment？咁又唔會，因為如果佢上到嚟，假設佢係皮膚敏感，咁如果佢又想做一啲醫療級別嘅，可能不道360嘅一啲入侵性嘅嘢，咁我哋係真係因為佢個皮膚狀況唔可以去做，所以係應該建議佢做一啲可以幫到佢嘅皮膚狀況嘅療程。你有冇啲例子可以講下？譬如如果一個客佢好泛紅、好敏感嘅皮膚狀況上嚟，但係佢又想做不道360嘅麗珠蘭，咁因為麗珠蘭本身都係一啲高活躍分子嘅濃縮嘅嘢啦，咁所以如果你再用不道360去入落去皮膚，其實都會係有一啲修復性嘅嘢，咁未必係一個敏感脆弱肌係咁快去做到嘅。咁因為佢嘅醫療級別嘅問題啦，咁所以如果係我會介紹一啲溫和版，幫佢養好咗個細胞先，咁可能會介紹佢做 LDM 細胞肌先咯，做翻保濕舒緩同埋抗敏先咯。陳小姐，你唔好走住先啦，今日留咗個特別 offer 俾你。